而家緊張啊，點解？成日都緊張喎，係咪咧？好，等我試下先。靚唔靚啊？呢個好大聲啊！靚唔靚啊？靚啊！全靠幾個 designer 合力而成啊！大家睇啲咩啊？喺嗰度睇唔睇到？係啊 ，email 冇錯啊，創世記啊！睇讀一次出嚟得唔得？好快。好，我算好，我陣先再講啊，我陣先再講。好，大家知唔知下星期六係咩日子啊？情人節。係嚴重飯局啊！全部都啱。其實都係情人節嘅，冇錯。講緊情人節咧，自然諗到就係愛啦，同埋情信。大家有冇寫過情信俾你嘅情人？我冇收過。我寫咩寫出嘛？係咪先？唉，真係捉蟲緊要係咁啱啊！我咧我寫緊呢篇稿嘅時候咧，我諗咩阿屈介唔介意分享下？即係佢會錄音俾阿沙蓮聽嘅，好浪漫啫，錄音係。咁我冇寫情信啦 ，sorry 啊，唔好意思啊。不過今日我想分享嘅題目係咧，上帝俾人類嘅第一封愛嘅書信。即係一般嚟講，我哋提到愛嘅書信咧，係明唔明？提到愛嘅書信咧，都會諗起我哋理解為一個浪漫啦、靠感覺啦，甚至有機會係無條件嘅縱容。但聖經入邊嘅愛，尤其喺舊約入邊嘅愛，上帝嘅愛，係咪真係咁表面咧嚇？係咪好似我哋講嘅愛情咁簡單咧？不如我哋睇一睇經文，創世紀第2章16至17節，嚟我哋一齊讀下，1、2、3。耶和華神吩咐他說：園中各樣樹上的果子，你可以隨意吃，只是分別善惡樹上的果子，你不可吃，因為你吃的日子必定死。係咪好奇妙？點解我揀呢段經文咧？即係創世紀其實第一句神嘅説話應該唔係依句，不過佢依句説話係第一句同亞當講。呢句説話並唔係一段冰冰冷冷嘅命令，而係一段以立約關係為背景，充滿關係嘅愛嘅言語。而一種舊約上上帝嘅愛，稱之為忠誠嘅愛。希伯來文叫做唔識讀，英文叫 hesed 啊 hesed， 係我讀完都唔記得咗㗎啦，係啊。呢個字咧並唔係代表單純情緒性嘅愛，喺舊約入邊係用嚟形容上帝嘅愛嘅其中一個最重要、最核心嘅詞語，就係呢個字啊！大家認唔認得啊？認得希伯來文好似好啲。呢個詞語嘅含義非常之豐富，簡單一個中文或者英文嘅翻譯其實都好難解釋到呢個字覆蓋嘅含義嘅。咁通常咧中文咧，如果翻譯嘅話咧，就有幾個翻譯嘅詞語可以形容嘅：慈愛啦、堅定不移嘅愛啦、信實嘅愛啦，同埋立約嘅忠誠之愛。呢個上帝嘅愛有3個特質。第一，佢係盟約嘅根基。呢一種愛並唔係隨機即興嘅情感，而係基於正式嘅承諾、盟約之上嘅愛。佢描述嘅係上帝同佢立約嘅群體嗰種一直不離不棄、持續委身嘅關係。第二，行動重於情感。上帝嘅愛唔單止係一個內心嘅感覺，而係會以具體實際嘅行動呈現出嚟。
上帝嘅目的係幫助、保護同埋引導處於困境同埋有需要嘅人。第三，持久同埋穩定。上帝一份愛常常被應用為永不止息、恆久忍耐。即使人失敗、背叛，甚至失信，上帝仍然選擇守約，持續施行恩典同埋憐憫。因此喺聖經入邊，呢種愛唔係先於關係，而係活於喺關係入邊。呢份上帝嘅愛，往往會透過呢幾個方式嚟表達出嚟。翻譯咗出嚟啦，佢會設立界線啦，給予指引，同埋清楚説明生與死嘅分別。所以我哋要明白喺舊約嘅聖經入邊，命令本身唔係否定愛，命令本身唔係否定愛。相反，命令正正就係以立約嘅愛具體表現嘅方式。不如我哋睇翻經文，我哋不如再讀多次。1、2、3。耶和華神吩咐他說：園中各樣樹上的果子，你可以隨吃，只是分別善惡樹上的果子，你不可吃，因為你吃的日子必定死。大家留意呢段説話咧嘅語氣咧，其實唔係威嚇亞當㗎。上帝咧首先同亞當講咩啊？你可以隨意吃，咁係代表上帝對亞當給予極大嘅自由，給予極大嘅自由。然後上帝講，只是分辨善惡樹上的果子，你不可吃。其實係上帝俾亞當嘅一條界線。呢條界線嘅目的唔係為咗控制，而係為咗保護生命同埋佢哋嘅關係。上帝嘅愛唔係縱容，而係為對方嘅益處設立界線。我咧講個例子俾大家聽。最近我個仔咧即係中意食蘑菇湯啊，咁咧我就會買啲蘑菇、新鮮蘑菇啦再買啲罐頭湯做一齊做。咁咧梗係叫佢幫下手啦，佢洗蘑菇啊。咁洗完蘑菇之後，通常咧即係煎下蘑菇落洋葱煎完之後咧，咁開個罐頭湯啦。教佢用罐頭刀啦。咁我用嘅罐頭刀咧就係嗰隻即係卡喺上邊扭嗰啲啦都簡單啦係嘛？咁咧我就同佢講下仔，你卡落去扣嘅時候扭完之後咧，你唔好掂嗰塊蓋掩罐頭蓋掩戒手嘅喎。如果唔係會戒親手啊！點知佢都係咧要即係小朋友永遠都好奇，點都掂一掂佢不過我仲學得去切。喂唔好因為我都揦嘅嘢係咪先？即係會戒損手唔係快刀手，不過都會戒損手。呢個咪就係界線，係咪先？呢個就係界線。上帝真正嘅愛係一定關心對方嘅生命，所以我哋可以理解，其實呢段經文其實係一個關係性嘅吩咐，一個造物主對受造者嘅吩咐。更重要嘅係一個父親對兒子嘅吩咐。上帝係一位願意同人建立信任關係嘅上帝，願意用言語將生命嘅道路清楚話俾人知。我總結下少少呢度嘅我講嘅嘢，因為呢啲有少少複雜其實呢兩節經文可以視為愛嘅書信嘅，因為佢具備3個立約之愛嘅元素。第一，上帝主動發言，佢首先係同亞當開口説話先。第二，上帝清楚表達佢嘅心意，冇含糊，冇暗示，完全嘅指引。第三，以生命導向。記唔記得最尾一句你必定死，唔係詛咒，而係誠實嘅提醒。
所以呢一封並唔係我哋平時寫嘅一篇嘅浪漫情書，而係上帝以立約忠誠嘅愛寫俾我哋人類嘅第一段説話。不過呢封愛書信仲未完嘅，仲有 part 2。大家如果有聖經嘅話，揭到第3章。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呢個故事嘛。如果喺我哋頭先講嘅經文之下邊即係之後咧，就係講緊那人獨居不好所以咧神就令到亞當瞓覺啦我用呢個詞語，跟住就出現咗夏娃啦，咁一齊咗啦。第3章都係一個好熟悉嘅故事啊。蛇引誘夏娃，最終亞當同夏娃都食咗分別善惡樹嘅果實，結果係點啊？結果係佢哋違背上帝，躲藏上帝，害怕上帝。不過好神奇，上帝做咗啲咩？俾我哋睇一睇經文啦，3章9節，我哋一齊讀啊。耶和華神呼喚那人，對他說：你在哪裏？我講個例子俾你聽下。咁阿仔咧就好中意咧捉伊人嘅，喺屋企入邊喺屋企入邊捉伊人。咁咧佢係通常叫我喺廳度數10聲咧，跟住佢匿喺房度。咁我間房無限咁大啦，係咪先？大家都知道匿嚟匿去都係啲位嘅啫，係咪先？即係無限大，真係好大。咁佢通常咧都會匿喺個床，即係我哋張床度，同卡拿張床度嘅。咁攞張被冚住自己啊！咁匿埋咗啦嘛，係咪先？小朋友係咪先？咁你估爸爸嘅我知唔知道匿喺邊啊？係嘛？咁一定知㗎啦，基本上大概知喺邊㗎啦，係嘛？咁你諗下，全能全知嘅上帝會唔會知阿當匿喺邊咧？係嘛？都應該知一定喺邊嘅。咁但係點解佢問呢句説話？有冇諗過？係，點解咁講？係一種關心嘅，即係話仲揾到你嗰隻。啱啦，冇錯，就係關心嘅語氣啊。係啦，呢幅圖我都揾咗一段時間，都表達得好好嘅張圖。冇錯啦，佢呢個驚恐狀況同神嘅關愛揾去嗰個表達係一個好大嘅反差嚟。上帝問你在哪裏，其實唔係為咗得到資訊啊，佢都唔需要資訊，根本佢就知你喺邊，而係即係好似邊話齋，係為咗關係，係為咗大家嘅關係。呢一句你在哪裏，其實係一位慈愛父親嘅呼喚。如果上帝只係一個審判者嘅話，其實佢可以完全直接咁宣判。但係上帝選擇尋找，弟兄姊妹，上帝選擇尋找。呢一個提問，你在哪裏？其實係一個邀請，阿仔，你願唔願意回應我？阿仔，你願唔願意再面對我？上帝呢句你在哪裏？佢嘅目的係俾亞當反思佢自己嘅屬靈狀態，以及佢同上帝之間嘅關係。上帝嘅愛唔係要對方守約先至存在，而係即使對方失信，上帝仍然選擇唔離開。呢一節經文都好重要，因為呢一節經文係聖經中上帝第一次向人類發出提問，而亦都標誌住救贖歷史嘅開始。即使人因為罪而匿埋，上帝仍然主動踏出尋回我哋人類嘅第一步。哇！弟兄姊妹，相信呢封信你哋都會明白，
其實都係寫俾我哋每一個人。有時咧，我自己啊都覺得好似亞當咁嘅，冇聽上帝嘅説話，甚至想避開佢，甚至唔想理佢。有時我覺得自己咧都係失敗同冇咁守信嘅，咁上帝一定走咗啦，係嘛？但係創世紀幾節經文，呢一封上帝俾人類嘅第一封愛嘅書信，提醒我哋，上帝仍然説話，上帝仍然尋找，上帝仍然願意同我哋一齊建立關係。上帝呢一份愛唔係講聲我愛你或者我中意你咁簡單，而係上帝主動話我願意同你立約，無論你走到幾遠，我都會翻嚟揾你。呢一份愛貫穿整個舊約，甚至延伸到新約。上帝透過犧牲佢獨一嘅愛子耶穌，將呢份愛完全顯明出嚟，為咗係要啲咩？為咗係要尋回同埋救贖我哋弟兄姊妹。上帝唔係等我同你整理好咧先見我哋，好似亞當咁匿埋嘅時候都彷徨無助，佢都唔着到西裝先出嚟先揾上帝，係咪？但係神喺你未整理好你嘅衫嘅時候，已經行到你嘅藏身之處，已經行到你嘅藏身之處。弟兄姊妹，你願唔願意對呢位永遠唔會離開你嘅上帝講一句我在這裏？當然你講埋請差遣我更好啦，係咪先？係咪諗呢首歌咧？係咪諗呢首歌啊？係嘛？我哋聽一聽回應嘅詩歌啊，白快的神。今日有新朋友，亦都有其他教會弟兄姊妹嚟。如果你哋有需要嘅話，都可以幾個咁圍圈一齊祈禱。我歡迎你哋可以同祈禱，回應上帝。如果你哋可以同上帝講，我在這裏，我更加喜歡，因為呢個係上帝嘅願望。我俾少少時間大家安靜下，有冇弟兄姊妹需要祈禱啊？有嘅話都可以舉手，我哋有其他弟兄姊妹可以同我一齊祈禱喎。你是我的
親愛主耶穌，我哋又嚟到你面前，因為你係一位仍然會説話嘅上帝。主啊，我哋承認，我哋好多時候聽見你嘅聲音，但係選擇逃避。我哋明明知道你對我哋嘅心意，但仍然想自己作主。主啊，當我哋失約、匿埋、害怕嘅時候，你從來都冇離開過。你仍然呼喚我哋問一句：你在哪裏？主啊，容讓我哋今日不想再匿埋，容讓我哋唔會再用忙碌、理性或者一啲宗教行為掩蓋自己。今日我哋只係單單想喺你面前誠實。主啊，我哋曾經誤會咗你嘅愛係對我哋嘅限制，係對我哋嘅壓迫。求你今日幫助我哋重新聽見你嘅命令，係出於你對我哋嘅愛。你嘅界線係為咗我哋嘅生命，係為咗我哋嘅關係。主啊，求我哋再一次將自己交喺你手入邊，無論我哋行得幾遠，跌得幾深，你仍然願意咁尋找我哋。主啊，求你今日就因為我哋回應你嘅主，唔係因為我哋做得好唔好，而係因為你一直咁從來冇離開過，一直咁就企喺我哋身邊，甚至好似呢首歌所講，我哋一直逃避，一直走嘅時候，你一直咁追趕我哋，一直咁追趕我哋。主啊，我哋就喺度啦，我哋就喺度，我哋就係回應你。求你繼續同我哋説話，教導我哋喺你嘅愛入邊繼續生活，繼續將你嘅福音，將你呢份愛傳開去。感謝你，以上禱告奉耶穌基督之名祈求。阿門。好，我哋交俾張份啦。好，感謝主，多謝 Alex 俾我哋嘅信息。我有一句經文即刻聽完點講到咧，我唔知你有冇諗呢句經文？我諗起一條經文，好熟嘅，叫做愛裏咩啊？沒有懼怕，因為愛咩啊？既完全就咩啊？就會將懼怕除去。我喺度諗咧，上帝點解要咁樣叫咧？即係你喺邊度咧？我覺得 Alex 講得好好啊，係一個關係啊。其實佢叫嘅時候係話緊俾佢聽，其實咧，如果你唔係咧喺愛關入邊咧，其實你一路都係擔驚受怕。你可能一路覺得我同神好遠啊，我好耐冇讀經啦，我好耐冇祈禱啊，我好耐冇同佢關係，甚至乎我而家仲嬲緊人，我唔配。可能我哋以為咁，跟住我哋就好一個理由就係、我哋唔使同神建立主啊，唔係我唔信啊，我真係唔得啊，我真係面對唔到你，係你面對唔到佢啫，唔係佢面對唔到你，其實佢一路都揾緊你，係咪？我覺得即係呢段經文嘅意思就係、即係喺愛入邊係唔應該有懼怕，所以神嗰個係愛嚟嘅，揾你當然唔係好嘢啦，即係你都係要認罪嘅，你都係中咗㗎啦，你都係話要好大添，係咪？係一個，但係總好過咩啊？一世擔驚受怕啊嘛，係咪？罪既顯露咧，佢就冇權柄㗎啦；黑暗咧被光照咗，佢就冇能力㗎啦，係咪啊？即係一點光已經光咗啦。所以弟兄姊妹唔使怕，
當神呼喚你嘅時候，你唔使驚嘅，你就話俾你主啊，我喺度，唔係差遣我住，主啊，我承認對唔住，但喺我入邊，我唔懼怕，因為你嘅愛會將懼怕懲罰攞走，我喺你愛入邊會完全，點咧？太好啦！多謝阿師個信息啊！咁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嘅聚會到呢度，我哋一齊起立領受上帝而嚟嘅祝福。跟住我哋完咗之後，記住，弟兄姊妹，我哋係要互相連結嘅。呢個咧係 being church。如果你有睇下我寫出嚟嗰陣時話，係返教會咧就係唔理人嘅，但係 being church 就係我哋一齊走埋一齊就係教會啦，所以一定要有關係嘅，係咪？點咧？好，我哋一齊領受祝福。主，我為到呢個群體多謝你，因為呢個群體咧係喺你愛入邊被建立起嚟。主啊，我哋可能有好多唔同嘅關係被建立，但係我哋呢個群體主啊，你係有特別嘅心意，就係主啊，呢度係用愛，係用一個接納嚟開始。主啊，呢個係好特別，好特別。主啊，繼續俾我哋，俾呢一個你屬你嘅真理，就係我哋愛入邊真係互相接納，但係又有互相去成就成全。所以願天父嘅恩惠、耶穌基督犧牲嘅愛、聖靈嘅感動，常常與呢度眾弟兄姊妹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Amen，Amen。弟兄姊妹祝福大家，互相祝福，話俾對方聽，真係好啦，有你要喺愛入邊啦。哈利路亞。今日聚會到呢度，我哋互相連結、傾偈、祝福。感覺下我唔怪之我今日有啲唔同，我今日覺得有啲唔同。我覺得我呢度咧最焦點，因為佢真係都殺咗啲。記得早啲報名驗動飯局啊，要預人數太好嘢食啊，過節啊！